Hello 大家，我係雷叔。呢個係雷叔的退休生活出品嘅樂活人生系列，我哋一齊傾下屬靈人生、感情同健康真相。呢個系列講嘅唔止係退休，仲係人生後半場嘅感情、健康同覺醒。今日想傾嘅話題，你唔嬲，肝就唔毒。以前我以為肝得病一定係飲多咗酒，後來醫生話，雷叔，你呢啲係情緒性肝炎。我問咩話？嬲到出肝炎？佢話係啊，你每日嬲3次，條肝仲點頂得順？Harvard Health Publishing 哈佛健康出版指出，Chronic anger can elevate cortisol and cause inflammation, affecting the liver's detox system。長期憤怒會令皮質醇上升，引發發炎，影響肝臟解毒功能。即係話，嬲人唔一定嬲死佢，但一定毒死自己個肝先。我有個朋友阿強，退休後每日打麻雀、嘈老婆、鬧政府，成日同我講，我真係火都嚟埋啦。我話你條火唔係嚟埋，係燒緊個肝。醫學研究證實，情緒起伏大、長期焦慮、憤怒、唔開心，都會令身體釋放一種壓力荷爾蒙 cortisol。長期高濃度，肝臟就會似煲咗湯冇停火，一直滾，一直滾。中醫話，肝主疏泄，起調達而惡抑鬱，即係話肝中意開朗，唔中意鬱結。你一鬱，佢就唔順氣。你一順氣，佢又自己唱歌。你有冇試過啲日子，無啦啦覺得胸口頂、口苦，早上起身冇胃口？唔一定係飲食問題，好多時係肝氣唔舒。香港人最常見嘅3大毒肝習慣：一、忍氣吞聲，長期情緒壓抑；二、捱夜，肝臟夜晚11點後排毒；三、成日講我唔嬲啊，最嬲嗰種。其實扮唔緊張、壓抑情緒都係一種壓力。Mayo Clinic 美藥診所指出，Emotional stress can worsen fatty liver disease even without alcohol。情緒壓力可以令脂肪肝惡化，就算唔飲酒都會。即係話你唔飲酒都會中毒，只要你夠嬲。咁點樣養肝呢？唔係飲湯咁簡單。我教你3個排毒唔嬲法。一、笑肝法。笑會釋放內啡 endorphins。Harvard Health 話呢啲快樂荷爾蒙會降低壓力荷爾蒙，幫肝排毒。Laughter reduces stress hormones and supports liver function。二、伸懶腰法。伸展動作可以改善肝氣循環，特別係早上起身時。中醫話動則生陽，肝得舒。三、講真話法。好多人生氣係因為忍，唔好做啞忍俠，有時講出嚟反而氣順咗，肝都開心。不過要記得，講真話唔係爆粗，係笑住講。你咁講，我個肝都震埋啊！你知唔知有啲人年紀大唔係因為老，而係長期唔開心、慢性中毒。肝就係嗰個幫你收拾情緒殘局嘅部門。你日日菜咁多垃圾俾佢，佢唔爆炸都算佢忍得好。Oxford Mind and Body Institute 牛津身心研究所都有講，Emotional balance improves detox pathways in the liver。情緒平衡會改善肝臟嘅解毒路徑，所以唔嬲係一種保健，開心係一種解毒。最後送俾大家一句：人有幾多氣，就有幾多命。你釋放低氣，肝就釋放毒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覺得有用，唔該俾個 like、subscribe， 撳埋個鐘仔，分享俾更多朋友，一齊活得自在。活得自在，講真話，樂活人生。我係雷叔，下次見，拜拜。